珠海燒雞啊！真係不枉我咁遠開百幾公里嘅車嚟過嚟呢度食呢個燒雞啊！雞皮真係脆到夸夸聲咁樣噶。呢隻雞我諗真係喺珠海嚟食過，真係最好食嘅雞啊！香港人帶路啊！今日唔知發咗咩神經啊！特登揸車百幾公里嚟到珠海度食燒雞喎！而家出發，就喺前邊啊！大家睇下，邊啊呢度？哦，可以坐噶嘛？坐嗰個綠色嗰個牌。哦，OK。哦，咁啊，燒雞、豬頸肉、排骨啦，咩雞嚟㗎？啲係？我點知道係新鮮雞咧？我知係新鮮雞，係邊度嘅雞？喺個河。喺個即係邊度？生黃雞嚟嘅。生黃雞，2斤幾係嘛？係2斤幾，如果2斤幾。要烤幾耐㗎？25分鐘。開咗幾耐啊？呢度？哇！成15年咯。都係你。唔係，我以前我外父嘅。你外父哦，即係教晒啲絕招俾你，就你做。啊！我唔係講笑，我真係睇過你視頻。真係咁好嘢，有雞我記得諗唔起邊個，真心話睇過。香港疫情咯，通係喎，記得嗰時喊叫你拍。係九記牛腩俾人鬧。我走啊！你唔會掟我走啊嘛？我拍你，你唔會掟我走啊嘛？可唔可以同個老闆影幅相啊？或者我想影幅相，睇埋你幫我影翻張相。冇所謂。我一日賣幾隻雞燒？30隻左右咯，最多試過做過50，頂盡啦，都做唔掂喎。你生意咁好，唔諗住開分店？好多地方你服務頂唔順啊，唔係話乜嘢。呢個唔使錢添啊！咁唔使錢咁就真係唔好開啦，好難揾到有一間鋪而家唔使錢㗎，大佬。就咁樣搭個鐵棚啊，就一睇就知啲好 local 㗎啦嚇，全部嘅嘢都係喺晒呢度㗎啦，唔係以量為主嘅，係以精為主嘅。所謂雞香不怕巷子深啊！哇，可以啊！哇，睇下真係新鮮出爐喎，睇住佢燒。哦，啲汁水，雞皮真係脆到夸夸聲咁樣噶，真係不枉我咁遠開百幾公里嘅車嚟過嚟呢度食呢個燒雞啊！珠海燒雞啊！哇，你睇啲汁流到，真係要俾戳戳聲啊！雞肉又嫩又夠汁水，啲雞皮又脆。65蚊啫呢隻雞，超值，仲有啲炭香嘅燒味喺度。喺鏡頭睇到係咪真係晶瑩通透？啲皮真係薄啊，一啲肥油都冇啊，真係脆到啲紙咁薄。哇！呢餐真係不枉我此行。呢隻雞我諗真係喺珠海嚟食過，真係最好食嘅雞。我諗應該數一數二啊！試埋隻乳鴿先啊，又係卜卜脆啊！俾啲檸檬我應該係擠啲檸檬落去食嘅，睇下。哇！全部都係好有汁水啊！嗰啲檸檬嘅酸酸味，啲皮又係好脆，你夾咧又係醃得好入味，幾鬼大雨喺出邊。我諗我哋包場你睇㗎，出面冇人咯。不過可能因為天氣啊，落雨啊。先試下呢個炭燒黑椒排骨啊，真係炭燒佢出嚟，真係唔同啊，好香，一咬就切骨啊。但係呢個我覺得黑椒味好似就唔好夠，但係都好食。我試下豬頸肉啊，呢個炭燒豬頸肉又係一流啊！好有質感，又厚口，又有汁水，佢又落咗少少蜜糖，食到啲咁好食嘅嘢，真係不枉此行，就一啲唔開心嘅心情都冇晒。人就要活在當下啊嘛！我諗呢間嘅特色就係汁水好多，唔會好似出邊嗰啲冇乜汁水乾晒皮咁，啱啱好唔會話特別鹹。最正係啲皮真係好似紙咁薄又脆，一啲肥油都冇啊！今日埋單160蚊啊，4樣嘢，呢啲小店先係最有驚喜啊！完全係靠味道嚟取勝啊！真係值得大家過嚟專登山長水遠過嚟試下㗎。下集更精彩。